各位弟兄姊妹、朋友，早晨！歡迎大家今日參加我哋今日嘅主日崇拜。喺未開始之先，我都有一個溫馨提示，希望你哋將手機去校去靜音，或者係將佢關閉，好讓大家可以專心嘅去敬拜。請大家一同站立，預備心靈進入敬拜。請低頭祈禱。慈愛嘅天父上帝，主耶穌基督，聖靈三位一體嘅真神，我哋讚美你，因為你嘅創造天地萬物嘅主，你係掌管一切嘅上帝。感謝主你對我哋嘅愛，甘願將你嘅獨生愛子耶穌基督降生喺世界，為我哋嘅罪去犧牲，釘死喺十字架上，復活升天，為我哋嘅罪成為贖罪祭，好讓我哋呢個卑微不配嘅人，可以藉着願意接受主耶穌基督成為個人救主，因着信就能夠得到呢個救恩，讓我哋嘅罪得以赦免，有永生嘅確據。求聖靈光照我哋去省察自己，有一顆謙卑願意認罪悔改嘅心。求主寬恕憐憫，洗淨我哋嘅過犯，幫助我哋將一切思慮煩憂都放下，好讓我哋能夠可以有一個清潔嘅靈，以心靈誠實獻上今日嘅敬拜。求主帶領今日整個崇拜，願聖靈臨到我哋中間，叫我哋有一顆願意受教嘅心，幫助我哋能夠喺敬拜中全心仰望主，透過今日嘅講道信息，更加明白主你嘅心意，不單止係聽到，更加願意去行道，跟從主帶領我哋走人生嘅路，幫助我哋有堅定敬畏上帝嘅心，喺地上作美好嘅見證，榮耀主名。感謝主你垂聽我哋同心禱告，以上禱告係奉靠主耶穌基督聖名祈求，阿門。今日嘅宣召經文係記喺詩篇72篇18到19節。獨行奇事的耶和華，以色列的神是應當稱頌的，他榮耀的名也當稱頌，直到永遠。願他的榮耀充滿全地。阿門，阿門。請坐。請敬拜小組。早晨，弟兄姊妹，今日我哋一齊嚟到神嘅面前，放下我哋心中嘅重擔，專心去敬拜佢，將我哋嘅感恩同讚美獻俾我哋主耶穌基督。同唱主恩深厚，哈利路亞，崇拜完備的主，歌聲高唱一韻。當這世界仍是冷漠，基督降世捨身，使我們從罪裏得生。同唱主恩深厚，哈利路亞，崇拜完備的主，歌聲高唱一韻。當這世界仍是冷漠，基督降世捨身，使我們從罪裏得生。我願頌揚跪拜你，歌聲高唱一韻，舉起手來頌讚你，歡呼主愛大能，主啊，你是我詩歌，主啊，你是我盾牌，主啊，你是我今生不變主宰，感謝你。我哋再唱多一次。同唱主恩深厚，哈利路亞，崇拜完備的主，歌聲高唱一韻。當這
這世界仍是冷漠，基督降世捨身，使我們從罪裏得生。我願頌揚跪拜你，歌聲高唱入雲，舉起手來頌讚你，歡呼主愛大能，主呀，你是我詩歌，主呀，你是我盾牌，主呀，你是我今生不變主宰。我願頌揚跪拜你，歌聲高唱入雲，舉起手來頌讚你，歡呼主愛大能，主呀，你是我詩歌，主呀，你是我盾牌，主呀，你是我今生不變主宰，感謝你。親愛的天父，我哋感謝你，因為你係我哋生命中嘅主。今日將我哋嘅心靈交託俾你，求你幫助我哋，讓我哋能夠專心嘅聆聽你嘅聲音，經歷你嘅愛同恩典。求你打開我哋嘅心，讓我哋能夠全然歸向你，將一切都獻俾你，專心敬拜你，奉主耶穌基督嘅名祈求，阿們。平凡是我算什麼？真猜不透你愛我為何？你降生地上，又犧牲救贖我，恩典怎去報答這樣多？榮耀頌讚永遠屬你，多麼尊貴，哪有可媲美？你竟肯揀選，用真光照亮我，深感不配，你卻接納我。願我一生全然歸你，獻在壇上，來為你發亮。這玉瓶要如此打破，才在世上為你散發馨香。願我一生全然歸你，忠心至死，仍沒有退避，方可見證耶穌的愛，原是偉大，無法計算盛載。主耶穌啊，我哋全然歸你。平凡是我算什麼？真猜不透你愛我為何？你降生地上，又犧牲救贖我，恩典怎去報答這樣多？榮耀頌讚永遠屬你，多麼尊貴，哪有可媲美？你竟肯揀選，用真光照亮我，深感不配，你卻接納我。願我一生，願我一
生全然歸你，獻在壇上，來為你發亮。這玉瓶要如此打破，才在世上為你散發馨香。願我一生全然歸你，終生至死，仍沒有退避，方可見證耶穌的愛。原是偉大，無法計算勝在。願我一生全然歸你，願我一生全然歸你，獻在壇上，來為你發亮。這玉瓶要如此打破，才在世上為你散發馨香。願我一生全然歸你，終生至死，仍沒有退避，方可見證耶穌的愛。原是偉大，無法計算勝在。天父啊，感謝你，因為你一直呼喚着我哋，無論我哋用乜嘢方式去回應你，讓我哋一齊同心嘅專注於你，經歷你嘅同在。全心盼望，重心感應，壇前跪下敬拜，我俯伏喚你名，求神垂念我憂傷困境。乾旱地，求主澆灌，無言靜候細聽你呼喚，被潔淨潤澤，靈魂重望見真光的恩顯，求燃亮我心，不想再多，同在到每刻，不管如何，求平復最深傷痛，望你觸摸我，賜下安慰伴我。主耶穌，求你呼喚我哋每一個人嘅心。乾旱地，求主澆灌，無言靜候細聽你呼喚，被潔淨潤澤，靈魂重望見真光的恩顯，求燃亮我心，不想再多，同在到每刻，不管如何，求平復最深傷痛，望你觸摸我，賜下安慰伴我，望你手恩手捉緊不放，盡這生一世願隨你過，神燃亮我心，不變再多，同在到每刻，不管如何，朦朧裏
着我，有你在擁抱着我。主耶穌，求你打開我哋嘅心，讓我哋能夠專心嘅聽你嘅話語，並將你嘅教導深深嘅藏在心裏，活出你嘅旨意。奉主耶穌基督嘅名祈求，阿門。跟住落嚟係讀經嘅時間。今日嘅經文係記載喺腓立比書2章1到11節。所以在基督裏，若有什麼勸勉，愛心有什麼安慰，聖靈有什麼交通，心中有什麼慈悲憐憫，你們就是意念相同，愛心相同，有一樣的心思，有一樣的意念，使我的喜樂可以滿足。凡事不可結黨，不可貪圖虛浮的榮耀，只要全心謙卑，各人看別人比自己強。各人不要單顧自己的事，也要顧別人的事。你們當以基督耶穌的心為心，他本有神的形象，不以自己與神同等為強奪的，反倒虛己，取了奴僕的形象，成為人的樣式。既有人的樣子，就自己卑微，全心順服，以至於死，且死在十字架上。所以神將他升為至高，又賜給他超乎萬名之上的名，叫一切在天上的、地上的和地底下的，因耶穌的名無不屈膝，無不口稱耶穌基督為主，使榮耀歸於父神。聖經讀畢。跟住係講道嘅時間。今日好高興，我哋有李志峰牧師喺我哋當中證道。李牧師喺我哋教會都認識咗佢好多年，其中亦都係我哋一位都係幾相熟嘅牧者嚟嘅。咁當中有一啲唔係好認識李志峰牧師嘅咧，我哋可以作一個好簡短嘅介紹啦。咁李牧師咧，自從1996年起咧，已經喺宣道會裏面侍奉。咁佢係現任係山區宣道會嘅主任牧師啦，3C 輔導中心主席同埋輔導員，現任家福團契嘅義務團牧。咁李牧師亦都喺Morning College 嗰度咧，係獲得係學士啦、文憑同埋碩士嘅資格嘅證書學位。李牧師亦都係曾經喺澳洲華人教牧神學院同埋浸會神學院係教授文憑證書課程嘅。咁我哋將今日嘅講道題目咧係合一與謙卑。恭敬將時間交俾李牧師。咁多謝主席嘅介紹啦。咁我係補充一句咧，咁我係上帝卑微嘅一個嘅僕人啊。咁好開心今日可以同大家咧係分享上帝嘅話語啊。願上帝咧係賜福大家嘅教會。咁咧係好感恩嘅可以分享上帝嘅説話，因為咧係上帝嘅説話咧係好寶貴，對嗬，亦都係帶有呢個嘅權柄嘅。上帝係用佢嘅話語創天造地，所以我期盼咧係今日咧係上帝嘅話語去陶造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嘅屬靈嘅生命。同心我哋祈禱。上帝，我哋好感恩啦，我哋可以聆聽你自己嘅話語，你嘅話語係何等嘅寶貴，係比蜜更加甜，比金子更加寶貴。而上帝，你今日打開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嘅耳朵，讓我哋係用心嘅去聆聽，聽得明白，知道上帝你嘅心意，你嘅話語去陶造我哋嘅生命，讓我哋聽到，亦都係去行道。咁祈禱交託，係奉主名求，Amen。咁咧係想同大家咧係講一個嘅故事，有兩個咧
好細嘅小朋友咧，就喺教會門口喺度鬧交。佢有一個話咧，就話我爸爸咧係好叻㗎，佢係牧師，佢講一個嘅題目可以講足1個鐘頭。咁另一個小朋友咧就話我爸爸仲叻啊，佢係一個嘅講道家，佢講咧任何題目都可以咧係講超過1個嘅鐘頭。咁一個嘅 auntie 咧係聽到咧係佢哋兩個喺度鬧交咧，就勸佢哋啦，喂，你哋做乜嘢嘈交啊？你哋嘅爸爸唔係同一個人嚟嘅咩？你哋兩兄弟嚟㗎嘛，鬧咩交啫？嗱，咁我哋覺得咧，嗰兩兄弟咧係爭吵咧係好好笑，係咪咧？但係其實咧係我哋有時都係咁噶，大家都係相信同一個嘅天父，對嗎？我哋都係信靠同一個救贖我哋嘅主耶穌基督，我哋係接受同一位嘅聖靈。但係咧係好多時候咧，我哋就為到咧係信仰侍奉上帝嘅工作嚟到去爭吵，互相嘅去比較彼此嘅去爭競，係影響教會嘅成長。嗱，所以今日咧係同大家分享嘅題目咧係合一同埋謙卑，我覺得咧係真係好重要噶。你唔知大家覺唔覺得咧係現代人咧係越嚟越冷漠噶？係好少咧係親密嘅朋友，原因咧係人就好似咧係箭豬一樣。雖然咧係需要咧係朋友嚟到去交往，嚟到去分享，嚟到建立關係，但係咧係關係太過親密嘅時候，就係會彼此吉傷嘅喎，覺唔覺啊？所以咧係人與人之間咧係保持一個嘅合理嘅或者係少少疏遠嘅距離。嗱，我認識一位嘅女嘅高級行政人員。嗱，佢其實每日都可以見到咧係好多嘅人嘅，但係咧係都只不過係工作上邊嘅關係，係冇一個人咧係可以同佢咧係分享心事啊！嗱，佢每日放工翻屋企就淨係可以咧係同屋企隻小狗嚟到係去傾訴心事，所以佢覺得咧係好孤單、好寂寞。佢形容佢自己係人群當中嘅一個嘅孤島。其實今日咧係好多人嚟參加教會嘅聚會，就係好期望喺當中係能夠係同人建立比較親密嘅關係。所以我哋真係咧係需要讓嗰啲參加我哋教會聚會嘅朋友，覺得自己係屬於呢個嘅家庭嘅一份子。係同其他咧係弟兄姊妹係親人嘅關係重要㗎。嗱，所以咧係保羅喺羅馬書嘅12章10節係去提醒我哋，佢話咧係愛弟兄要彼此親熱。嗱，愛弟兄嘅意思就係咧係表達心中嘅愛，同埋咧係溫柔嘅去愛。嗱，基督徒咧係要彼此相愛，就正如咧係大家係一家人一樣。喺今日四處都係支離破碎嘅家庭嘅社會，人係需要溫暖㗎，係需要關懷，係需要愛㗎。嗱，所以我哋應該咧係讓我哋嘅教會成為一個咧係充滿溫暖啦、充滿關懷啦、係充滿愛嘅家，對唔對？好唔好啊？好啊，嚇，係咪？唔好啊？好，係咪？但好可惜咧，係今日咧係好多教會係家唔似家噶，彼此咧係唔接納你唔中意我我唔中意你係彼此爭論，係意見唔同，係彼此紛爭。嗱，好多信徒咧係仲係要咧係揀弟兄姊妹嚟到交往噶喎。嗱，作為牧師咧係好多時候咧係聽到弟兄姊妹咧係咁講噶，佢話咧係。我就真係好唔中意嗰個人噶啦，唔知點解佢雖無過犯，但係就面目可憎，脾氣古怪，佢去嗰組咧，我就唔去噶啦，牧師。牧師你千祈唔好咧係偏我咧係跟嗰個嘅組長佢零舍乞人憎噶。嗱，弟兄姊妹，咁嘅情況似唔似一家人啊？點似係一個咧係彼此相愛嘅大家庭啊？我哋問啦，喂，和諧合一嘅氣氛去咗邊啊？彼此相愛嘅關係喺邊度啊？嗱，有啲嘅教會嘅小組更加係因為咧係彼此不和而分裂。
唔係咧係細胞小組咧係正常繁殖嘅分裂，而係咧係家庭破裂嘅分裂。嗱，盼望大家咧係永遠都唔會發生咁嘅事情。嗱，弟兄姊妹，讓我哋咧係一齊努力，一齊起來，叫咧係教會成為咧係和諧合一嘅大家庭，好嘛？好。嗱，所以今日嘅經文咧係好重要㗎，因為咧保羅教導我哋要合一啊，要謙卑啊，讓我哋咧係用心聆聽、用心學習。嗱，其實腓立比教會咧係保羅係非常欣賞嘅一間教會，但係呢間教會亦都唔係一間咧係十分和諧嘅教會喎。咦？何以見得啊？嗱，如果大家睇落去嘅時候咧，你讀到咧係4章2節嘅時候，你見到啦。喂，保羅係勸兩個人係友阿爹同埋循都基，喂，你哋要喺主裏邊同心啊！保羅勸呢兩位姊妹要同心，就表示佢哋係有唔同心嘅地方啦，對唔對？嗱，友阿爹同埋循都基係乜嘢人啊？係好大可能咧係當時教會嘅女執事喎，哇！喂，執事嚟噶喎，咁一定係咩啊？一定係受人尊敬推舉應該係熱心侍奉上帝愛上帝嘅信徒嚟噶喎。點解有呢啲咁嘅事發生啊？嗱，跟住你睇埋咧，保羅咧又咁講噶，佢話咧，我也求你幫助這兩個女人，因為他們在福音上曾與我一同勞苦。哇，我哋見到咧。係呢兩個嘅女人，唔單單係執事，仲係咧係熱心傳福音嘅姊妹嚟噶喎。哇，兩個熱心愛主、樂意傳福音嘅姊妹，喂，點解鬧晒交啊？點解唔同心啊？咩問題啊？嗱，其實咧係問題唔係出在咧係乜嘢嘅係件事，譬如咧係犯罪唔同嘅神學思想傳異端唔係呢啲。嗱，佢哋嘅唔同心，好大可能係只不過係個性唔同，睇嘢方法唔同，做事方式唔同咁嘅，我哋話芝麻綠豆嘅小事嚟做喎。嗱，真係㗎，好多時候咧，我哋就係為咗咧一啲嘅芝麻綠豆嘅小事就去爭論㗎，係甚至咧係反面㗎。嗱，所以我哋咧係真係要十分小心㗎。嗱，有人咧係做過統計咧，現今教會咧係常常爭論嘅問題有啲乜嘢咧？首選咧就係敬拜嘅時候所唱嘅詩歌同埋音樂風格，究竟係傳統詩歌好咧，抑或係現代短詩好咧？節日係咪一定係要唱節日詩歌咧？嗱，呢啲咁嘅問題咧係爭論咗咧係幾十年咧，仲未停㗎噃。仲有做崇拜嘅時候，個音響嘅聲量係應該去到幾大咧？嗱，老人家就梗係希望咧係大聲啲啊嘛，因為咧係耳仔聾噶嘛。而年輕人亦都咧係中意咧係大聲，因為咧係大聲先至有激情啊嘛。但係中年人咧就中意乜嘢啊？柔和啲嘅音樂，柔和啲嘅聲音，係咪啊？我哋講到都好辛苦㗎。大聲你又話刺耳，細聲又話聽唔到，係咪？嗱，咁所以咧係負責音響嘅弟兄姊妹，你話啦，點樣先可以滿足晒咧係所有嘅會眾嘅要求期望啊？嗱，仲有咩咧？就係教會人數減少嘅原因，究竟係牧師嘅責任啊，抑或長執嘅責任咧？嗱，仲有咧係參加崇拜嘅時候穿着合適嘅服裝係啲乜嘢咧？dress code 我哋都有得拗咗好耐，係咪可以咧係着 T 恤翻嚟咧？牛仔褲得唔得啊？人字拖又如何啊？咁女性嘅服裝可以暴露嘅程度去到幾大啊？咁有得拗㗎。仲有究竟咧係資源集中嘅超大型嘅教會好啊，抑或係彼此關係親密嘅小型教會好咧？又可以拗。但你問啦，點解用咁多時間嚟到去拗？呢啲係唔係咁重要嘅問題？點解你唔用多啲嘅時間嚟到係去互相擁抱，去建立關係？用多啲時間去讀經、去禱告、去扎根、去成長，點解呢？今日我哋見到好多教會嘅衝突，
甚至咧係分裂嘅事情發生，我哋覺得係好悲哀嘅事情，因為咧係會咧係損害信徒之間嘅愛同埋溫馨噶，真係好差嘅事情嚟噶，係會損害咧係基督嘅身體噶，我哋真係唔想見到呢啲咁嘅事情發生噶。教會出問題就好似咧係一個咧係破裂嘅家庭，就好似咧係父母離異一樣，對喺呢啲咁嘅家庭破裂當中嘅成員所造成嘅傷害係非常非常之嚴重噶。所以咧係保羅提醒勸勉我哋，喂，你哋要追求彼此同心啊！所以喺頭嗰4節啦，保羅係講咗幾個嘅命令，你聽清楚，係一個命令嚟噶，唔係勸勉啊，係要命令大家噶，係保羅係教導我哋點樣去同心啊！首先保羅話我哋要意念相同，愛心相同。嗱，意念相同嘅意思唔係指咧係一模一樣嘅思想，而係咧係指咧係信徒嘅心思同埋意念都應該係朝一個相同嘅方向同埋目標。咁愛心相同又係乜嘢意思啊？嗱，基督徒嘅愛係源於咧係耶穌基督捨己嘅愛，所以我哋應該係以呢一種耶穌基督嘅愛嚟到係彼此相愛，係唔帶條件，係 unconditional 嘅 love 嚟到去愛別人啊，係以咧係寬懷嘅胸襟去接納其他人啊，就算咧係對方唔可愛都好啦，我仍然係要去愛他。嗱，有時候咧，我哋會聽到咧係有啲嘅信徒咁樣講㗎，我對教會咧或者小組咧，我係冇乜歸屬感㗎，聽過未啊？意思係大概係咧就話，教會當中咧都冇人咧係愛我嘅，冇人關心我嘅。但係如果我哋喺教會當中，自己都未盡到應該盡嘅本分，即係冇咧係自己都冇用基督耶穌嘅愛去愛其他嘅弟兄姊妹嘅話，咁我哋有乜嘢權利去要求弟兄姊妹嚟到愛我哋啊？聽得明嗎？投訴喺教會當中冇歸屬感嘅人，通常都係乜嘢咧？係嗰啲咧係首先自己咧唔肯咧係付出自己嘅愛去愛別人嘅人。所以保羅咧係命令我哋要有同樣嘅愛心。如果教會裏邊每一個人都能夠係先拿出自己嘅愛心，教會就自然係充滿着關心同埋愛。第二個命令咧，保羅話要有一樣嘅心思同埋一樣嘅意念。一樣嘅心思同埋意念，唔係指咧係統一嘅思想，而係咧係指咧係大家專注於同一件事情。如果咧係教會當中大家都能夠係對同一件事有一樣嘅心思嘅話，即係話咧係能夠將呢件事係看為咧係最重要，係睇為咧係我哋應該係一同追求嘅目標嘅話，即係睇呢件事係我哋應該共同嘅挑戰嘅話，認為咧呢件事係我哋最應該係大家一齊努力去追求嘅話，咁樣嘅時候咧，教會咧就自然就能夠係同心噶啦。如果相反，如果咧係教會當中係每一個嘅人每一個嘅領袖每一個嘅單位都有自己嘅心思嘅，都係努力喺自己覺得重要嘅事情嘅，咁嘅時候，教會就一定唔能夠同心。咁嘅時候，教會就一定會出問題。咁我哋問下，喂，牧師，咁保羅話要信徒咧係有同一樣嘅心思，究竟係邊一樣嘅心思啊？係邊一個嘅共同目標啊？咁我哋要問呢個問題喎，係咪啊？咁如果你睇聖經嘅時候咧，你梗係要睇落去噶。咁如果你睇到咧係2章嘅14至到16節嘅時候，你就能夠咧係揾到答案噶喎。個答案係咩啊？就係咧係保羅話要將生命嘅道表明出嚟啊嘛。呢個就係保羅提醒我哋教會應該追求嘅共同目標。
嗱，保羅咧係勸勉腓立比嘅信徒，喂，你哋過去既然間係有同心興旺福音嘅心，而家就要更加喺呢件嘅事情上邊站立得穩，係要認清目標，將生命嘅道表明出嚟，將福音繼續傳入開去，讓上帝嘅國得以擴展，讓上帝嘅名喺萬國當中得以傳揚，得以高舉。嗱，呢個就係答案啦。所以弟兄姊妹，如果我哋嘅教會有咁嘅同一嘅心志，就唔會因為嘅喺一啲嘅小事情上邊係睇法唔同而產生紛爭，而影響合一咯。嗱，保羅自己咧係一個咧係好好嘅例子啊！保羅點講啊？佢話有人傳福音係真心嘅，但係亦都有人傳福音係為咗加增我捆鎖嘅痛苦。但係之後佢點講啊？保羅話：咁有乜嘢所謂啊？這又有何妨啊？無論對方係真心或者假意都好啦，係要害我又好，乜都好，最重要嘅係福音能夠傳開，我就開心快樂啊嘛。嗱，保羅一生所追求嘅係無論係生係死，係總叫基督喺佢身上邊照常顯大啊嘛。嗱，所以如果喺教會當中，如果我哋都能夠係認清我哋要追求嘅目標，係叫福音傳開去嘅話，係叫咧係基督耶穌喺我哋身上照常顯大嘅話，咁我哋就唔會因為一啲嘅做事方法嘅唔同啊，或者係其他一啲嘅少少嘅問題，係而去斤斤計較，影響彼此嘅關係，影響同心噶。聽得明嗎？嗱，咁啊，第三個命令係咩咧？保羅話要全心謙卑。全心謙卑係指咧係心裏卑微，但係唔係自卑嚇，唔好搞錯，而係一種咧係正確評估自己嘅態度，係唔自負，係唔自誇，又唔高舉自己。謙卑係乜嘢啊？係少諗自己，係多諗其他人，係睇別人比自己強嘅意思。哇！看別人比自己強咁蝕底。嗱，你聽清楚，看別人比自己強咧，唔係低估自己嘅才能，而係咧係虛心接納別人，去肯定別人應該獲得嘅尊重。嗱，其實我哋都係耶穌基督嘅身體當中嘅其中一個嘅肢體。我哋係互為肢體啊！我哋個個都係一樣嘅咁重要啊！嗱，哥林多前書咧係12章17節21節咧係咁講噶。若全身都是眼，從哪裏聽聲咧？若全身都是耳，從哪裏聞味咧？若眼不能對手說我用不着你，頭也不能對腳說我用不着你。即係保羅意思係眼耳手頭腳各有各嘅功能。嗱，呢啲嘅功能係大家係唔同噶但係咧係必須係咩？必須係彼此咧係聯絡喺埋一齊，先能夠係成為一個健全嘅身體。有一個嘅小女孩啦，佢有一日咧係得到咧係唔同顏色嘅珠子。即係嗰啲珍珠啊，佢就將咧係用一條線咧，就將呢啲咧係五顏六色嘅珠子咧，就穿埋一齊，就成為一條嘅珠鏈，就掛喺頸上邊。咁跟住出街咧係去行路啦。哇！嗰啲珠子咧喺陽光之下係閃閃嘅發光，行過嘅人咧都讚：哇！呢條珠鏈咧真係好靚啊！嗱。珠子咧係聽到之後就引以為傲啦，就驕傲咧同嗰條線話啦：喂，灰色嘅線啊，你如果唔係咧係為咗我而被使用嘅話，你就一啲用處都冇啊！
之後咧係嗰條線咧斷咗喎，珠子咧就點啊？係跌咗落地下咧，就亂咁滾啦，俾人咧係好似當垃圾咁掃咗咧，就抌落呢個嘅垃圾桶嗰度，變成污糟邋遢嘅廢物。喺嘅時候咧，風塵就從咧呢個嘅小路嚟到，就對咧係喺垃圾桶入邊嗰啲嘅珠子咁樣講啦。喂，你真係唔能夠咧係驕傲嘅自吹自擂㗎，你要知道咧係邊個冇咗邊個咧都唔得㗎，都唔能夠生存㗎。花冇咗枝子就會乾死啦，鹿冇水飲咧都要渴死啦。船咧係冇咗船長嘅話咧，就會撞喺石頭上邊咧係粉身碎骨啦。所以咧係千祈唔好以為咧自己各方面都比別人好，就唔需要咧係其他人啊。其實咧係當一個人咧係能夠睇到自己某些方面嘅缺乏，並且咧係能夠咧係睇到別人咧喺相應方面嘅富足嘅時候，就應該能夠睇到咧係別人比自己強。不過咧喺咁嘅情況之下咧，係好多人咧係都咧係選擇咗唔係欣賞對方，而係乜嘢？而係咧係嫉妒對方。並且咧喺心裏邊咧係產生咗嗰種嘅苦毒出嚟，係睇對方咧係可憎可恨嘅人。最衰就係你嚟到嘅啦，原本我做 worship leader 嘅，而家俾你搶咗啦，係咪啊？最衰就係你喺度啦，原本我做咧係執事會嘅主席嘅，真係因為有你，我做唔到。唔係欣賞啊，係咩啊？係苦毒啊，係嫉妒啊。但係你要小心啊，嫉妒真係唔好噶。箴言14章30節提醒我哋，心裏平靜可以叫身體健康，但係嫉妒能夠係叫骨頭腐爛。嫉妒嘅心係會叫我哋嘅骨髓腐爛，所以咧係千祈唔好嫉妒。其實我哋係彼此需要噶，唔知大家覺唔覺？你望下你隔籬嗰個，你需唔需要隔籬嗰個人啊？唔需要咁啊！嗱，其實咧，我哋講得極端一啲嚟講，好唔好啊？嗱，如果你真係叻到問嘅，全世界嘅人都死晒啦，你又咧係乜都得嘅，起屋又得，煮飯又得，建築又得嚇，喺敬拜裏邊咧一個人搞掂晒乜都得，你係多才多藝嘅，你又能夠自供自給嘅，但係得翻你一個人，有咩用啊？你教會最叻，俾呢一個人喺度啊！有咩用啫？有咩意思啊？你仲能夠活落去咩？你嘅人生仲有意義咩？冇噶！嗱，你記住，我哋活喺呢個嘅世界上邊，唔可能，亦都唔能夠係獨行俠嚟噶。教會更加唔可以獨行俠咯。所以我哋咧係要同其他人咧係和諧嘅相處，係唔應該咧係同其他人咧係產生衝突。嗱，當我哋咧係能夠謙卑，係當諗咧係別人嘅情況，係睇別人嘅意見係比自己強嘅時候，你自然咧就會喺適當嘅時間係擺低自己嘅意見，咁就避免咗好多不必要嘅衝突，而能夠係達到咧係彼此和氣、彼此合一。但係咧係謙卑容唔容易學啊？你話？容易係咪啊？一啲都唔容易啊！我認識一個嘅弟兄咧，佢就同我講喎，佢話咧係牧師，我乜都唔得噶，但係咧有一樣嘢好，我就係夠謙卑。我話你咁樣講，你已經唔謙卑啦，係咪啊？嗱，你記住啊，謙卑係最難學，我覺得係最難學嘅一個嘅美德。越叻嘅人咧係越難學呢個謙卑嘅。所以咩教會最麻煩咧？就係嗰啲嘅叻嘅教會，唔叻嘅教會咧好容易搞，叻人多嘅教會咧係好難搞嘅，因為咧係叻人咧係好難學習謙卑。但係上帝話我哋要學謙卑，如果我哋能夠係學到謙卑嘅時候，上帝就會將更多更大嘅恩賜嚟到係賜俾我哋。點解謙卑咁難學啊？因為咧係大多數嘅人都中意咧係虛浮嘅榮耀，係都中意咧係俾人稱讚，都係中意咧係俾人高舉。譬如咧係好多有錢嘅人慷慨捐錢，
目的只不過係咩啊？係沽名釣譽啊，係高舉自己嘅名啊！點解咁多咧？係弟兄姊妹咧係撲晒命覺都唔瞓去服侍上帝啊！係好多時候唔係因為愛上帝啊，而係愛自己啊！點解咁講啊？因為係想人稱讚啊！所以我哋做牧師咧係好得人驚嘅。咩得人驚啊？就係咧嗰啲侍奉弟兄姊妹咧，我哋又唔能夠咧係亂咁讚喎，又唔敢咧係唔讚喎。咁即係點啊？你讚又死，唔讚又死，係咪啊？你讚得一個，跟住第二個就話你做咩讚佢唔讚我啊？你講出嚟都好啲，有得收科係嘛？佢唔講出嚟就收埋喺個心裏邊，突然間唔見咗，跟住你查一大輪嘅時候就話：咦，點解唔見咗弟兄嘅？佢嬲你啦，牧師，因為你讚咗嗰個，你唔讚佢，咁咪走咗咯。嗱，今日咧係好多人係中意咩啊？係中意被人讚、被人高舉噶。喺好多嘅團體機構甚至喺教會當中，有時就係為咗高舉自己嘅名嘅緣故，係引起好多無謂嘅紛爭，係非常之可惜嘅事情嚟㗎。所以今日我哋真係要學習謙卑啊，係要學咧看別人比自己強看別人比自己強係謙卑嘅一個記號，係謙卑嘅一個商標。但係人咧總係咩？係睇自己比別人強㗎，或者咧係中意咧係嫉妒比自己強嘅人。呢個係人類墮落之後嘅本性，所以咧係要叫一個人看別人比自己強，實際上係比登天仲加難。特別咧係當我哋覺得自己係好本事、好有料嘅時候，又點能夠合埋眼話別人叻過自己啫？所以咧係要做到咧係看別人比自己強，似乎係非常之難。但係好消息係咩？就係其實你我都可以做得到。有一個好屬靈嘅弟兄，亦都係好叻嘅弟兄聖 Francis， 佢話咧係任何人都比我強。咁好多人就話啦，喂，有冇搞錯啊？Francis 啊？喂，你又識教神學你又識講道你乜都得嘅，點解咧？你話係人都強過你啫？你唔好喺度懶謙卑啦。Francis 就話啦，因為我知道我今日所擁有嘅一切，全部都係上帝嘅恩典啊！全部都係上帝俾噶，所以我可以誇佢啲乜嘢啫？所有都係上帝俾嘅啫嘛。佢點講啊？佢話如果上帝將加喺我身上邊嘅恩典係加喺其他人身上邊，佢哋會做得比我更加好，係會比我更加強。如果上帝嘅恩典冇咗嘅話，我係世界上邊最差勁嘅一個人。聽得明白嗎？我好認同咧，係聖 Francis 佢所講嘅、所教導嘅。人真係好冇用㗎。如果唔係上帝嘅恩典，人真係咧係一啲嘢都做唔到㗎。嗱，我學語言嘅能力咧係好差嘅，學國語學極都唔識。所以我咧係當我見到一個小朋友咧係學語言嘅能力強過我咁多嘅時候，我就再唔夠膽誇口自己有啲乜嘢本事，叻乜嘢？叻乜啫？係咪啊？唔係上帝俾嘅，你講都講唔到嘢出嚟啦。你牙刷啲乜嘢啫？但係人就中意牙刷刷噶喎。所以今日咧，我哋睇別人比自己強嘅秘訣係咩咧？就係認識自己原本係一無所有噶。今日我哋所擁有嘅一切包括我哋嘅恩賜才幹金錢健康身材樣貌等等，全部都係從上帝而嚟噶。我哋係無可誇口噶。弟兄姊妹，你有冇諗過咧？係今日你能夠係成為一個咁樣係蒙恩蒙福嘅人，有上帝兒子尊貴嘅身份，又可以咧係同上帝同工，一齊建立天國、建立教會，何等榮耀嘅事啊！嗱，呢個係乜嘢啊？唔係自己嘅本事啊，而係咩啊？呢個係蒙上帝嘅恩，你先能夠係得着噶。弟兄姊妹，今日我哋真係要多去經歷上帝嘅恩典，即係話我哋今日要多數算上帝嘅恩典。因為咧係多經歷上帝嘅恩典，就多有謙卑嘅心，聽得明嗎？
嗱，一個咧係懂得數算上帝恩嘅信徒，係會知道咧係自己唔配噶，就會咧係越嚟越謙卑。嗱，保羅就係一個咧係好好嘅例子，佢嘅屬靈生命越長進，佢就越認識到全是恩典嘅道理，咁咧佢就越能夠謙卑落嚟。嗱，你睇睇佢寫嘅書信，佢喺初期寫嘅哥林多前書當中話，佢係使徒當中係最細嗰一個，夠謙卑啦啩？但係咧，我哋話喂，喺使徒當中，就算係最細嗰一個，至少都係一個使徒啊，唔係好多使徒，都10零個啫。但係喺後期嘅監獄書信，佢就點講啊？佢話自己喺眾聖徒當中係最少嘅。唔係再講使徒啦，係講聖徒啦。嗱，當咧係保羅咧快要離世嘅時候，佢點講啊？我係罪人當中嘅罪魁，我係一個最差勁嘅人，但係上帝都愛我，所以我係上帝嘅恩，上帝嘅愛激勵我，我要奮身侍奉。弟兄姊妹，如果我哋咧喺教會當中，個個都能夠係真真正正嘅係全謙卑嘅心，教會就唔會有不和嘅現象噶啦。嗱，今日我哋要追求和諧，追求合一，就必須要有同樣嘅愛心，有同樣嘅心思，追求同一嘅目標，仲要咧係全謙卑嘅心，咁我哋就能夠係真真正正嘅喺主裏邊同心合一，有和諧，有溫暖嘅相交生活。我哋同心，我哋祈禱。上帝，我哋好多謝你，因為你愛我哋，你差派你嘅獨生兒子耶穌基督為我哋嘅罪死喺十字架上邊，叫我哋因為耶穌能夠係成為天父上帝你嘅兒女，我哋能夠係有豐盛嘅人生，我哋能夠係有清晰嘅目標，我哋能夠係活得精彩，活得喜樂，完全係上帝俾我哋嘅。今日我哋有恩賜，又係從上帝你而嚟嘅。今日你擺我哋喺教會當中，你有你自己嘅期望，有你自己嘅心意，就係要我哋喺呢間教會裏邊去同心合一嘅嚟到係建立你嘅身體，建立你嘅國，建立你嘅家。我哋願意聽你嘅說話，我哋係彼此同心，我哋係謙卑落嚟，我哋係作為我哋身體當中嘅一個嘅肢體，我哋願意嘅去發揮你俾我哋嘅恩賜，同其他嘅肢體，我哋謙卑嘅一齊嚟到係服侍，期盼嘅我哋謙卑，我哋係同心，能夠係讓教會更加嘅復興，更加嘅成長，更加嘅去討你嘅喜悅，更加能夠係榮耀你嘅名。我哋願意一齊嘅立志，就求神你自己嚟，但係悅納我哋嘅立志，亦都係聖靈充我哋，讓我哋所立嘅志能夠係行出嚟。咁啊，祈禱交託係奉主耶穌的聖名求，Amen。感謝神。今日提醒我哋要去學習謙卑，呢個係我哋生命嘅功課。讓我哋一齊回應神，將我哋嘅心安全嘅，我完全交俾佢，願意聽從神嘅帶領。如上的頌讚，如上的侍奉，問是為了得着誰認同？可會是麻木裏服從，然而愛主的心漸移動，令讚美話語更顯不由衷。沉迷生活裏，忙亂添負累，手在罪與虛空裏下垂，
只盼望重遇見着神，和蒙召的恩可漸配襯，願再愛着你，緊遵主教訓，讓我自聽命勝於獻祭，順從教獻精金可貴，願你監察我心，是否敬畏你過於一切，聽命勝於獻祭，今懇求你賜我火的洗禮，剔出污穢，冷漠也燒毀，重將這心歸你。聽命勝於獻祭，沉迷生活裏，忙亂天賦裏，手在罪與虛空裏下垂，只盼望重遇見着神，和蒙召的恩可漸配襯，願再愛着你，緊遵主教訓，讓我自聽命勝於獻祭，順從教獻精金可貴，願你監察我心，是否敬畏你過於一切，聽命勝於獻祭，今懇求你賜我火的洗禮，剔出污穢，冷漠也燒毀，重將這心歸你。熬煉我，用你火再潔淨我靈，溶解罪困鎖，降服於主心意，為你一心上燃着火。願你可讓我自聽命勝於獻祭，順從教獻精金可貴，願你監察我心，是否敬畏你過於一切，聽命勝於獻祭，今懇求你賜我火的洗禮，剔出污穢，冷漠也燒毀，重將這心歸你，重將這心歸你，燃燒這身歸你。感謝主。嘅時間，奉獻係基督徒嘅本分，亦都係福分。大家可以透過銀行轉帳嘅形式，或者係有預備咗嘅現金，亦都係可以喺崇拜之後喺後面個奉獻箱放喺裏面就得噶啦。咁請大家一同起立，為奉獻去禱告。我哋嘅天父上帝，萬物都係屬於你嘅，感謝天父你賜俾我哋每日所需要嘅。現在我哋都按個人在上帝嘅領受，甘心樂意嘅獻上，求主悅納潔淨使用。以上嘅禱告係奉靠主耶穌基督聖名祈求，阿門。請坐。咁再一次歡迎弟兄姊妹朋友參加今日嘅主日崇拜，亦都係好感謝李志峰牧師喺我哋當中今日做證道，願神祝福同埋帶領李牧師嘅侍奉。另外有幾項嘅報告，夏令時間咧將會喺4月6號，即係下一個主日凌晨結束，改為係冬令時間。咁都係請大家弟兄姊妹去留意，星期六晚臨瞓嘅時候咧，將個鐘係撥慢1個小時，亦都希望亦都係必須弟兄姊妹下星期準時參加主日崇拜。另外係4月18號星期五係Good Friday 係受難節，咁早堂同埋午堂係會將當日咧係11點鐘
喺正堂去舉行聯合崇拜、受難節崇拜，請大家預留時間參加。亦都請各會員去注意，今年嘅會員大會並2025年至2027年度嘅執事選舉，將係喺5月18號星期日下午2點30分喺教會舉行。執事提名將會喺4月6號截止，提名表格係可以向現任嘅執事去攞提名表格。粵語組堂 Benty 同埋 Andrew 兩位係會留任 ，Angus 將會屆滿。我哋係需要一位新嘅提名。另外咧，我哋粵語組堂有一個新嘅小組去成立咗，係叫做恩信小組。佢哋將係喺4月4號晚上7點半喺教會舉行第一次嘅聚會。成立呢個小組嘅主要嘅目的係為咗照顧喺組堂一班定居澳洲唔係好耐嘅弟兄姊妹，讓佢哋能夠係更加融合我哋呢個屬靈嘅家。呢個小組現在已經係有12位嘅成員，求神幫助賜恩並給予信俾組員同埋各組長同埋各組員嘅。另外，粵語組堂主日學繼續係查考希伯來書，係10點45分喺呢個副堂舉行。崇拜後，我哋亦都係有茶點，希望弟兄姊妹能夠留步，可以彼此問候認識。其他嘅報告事項同埋詳情可以參閱崇拜秩序表嘅內頁。跟住落嚟咧，我哋有一段嘅時間，我哋有一個事工分享，我哋有Lisa Lee 喺國際堂同我哋分享Lisa 喺我哋教會嘅侍奉。早晨大家，我會講英文，and Grace 同我翻譯。繼續講。No. Good morning, brothers and sisters. It's a real joy for me to join Cantonese congregation and to share my journey with you. So to give you a quick background for those who don't know me, I've been at Grace Church for many, many years. In fact, my family was one of the original families. So you can actually have a guess how old I am. I've been working in the corporate sector all my life, but of recent years, I've had a heart to use my skills for the work of the Lord on a deeper level. I'm very grateful for the support of our church, who have the outward vision of growing gospel workers at Grace Chinese Christian Church. This is a healthy, growing church. 粵語組堂嘅弟兄姊妹，早晨！好高興咧，今日喺我哋當中咧去做一個分享，有關我嘅侍奉。首先咧，簡略介紹一下我嘅背景。我係喺呢一間教會咧已經聚會咗好多年啦。實際上咧，當呢個教會建立嘅時候咧，我父母一家咧係其中之一個家庭。所以咧，你哋都可以估計到我大概係有幾多歲。我一向都係喺企業界嘅工作，近幾年我有一個心願，係用我嘅技能多為主作工。我非常感謝我哋教會對我嘅支持，而且亦都顯出我哋教會對建立更多傳福音嘅使者好有承擔。就咁樣，我哋就知道我哋呢個教會咧係一個健康成長嘅教會嚟嘅。So what does my day look like? At the end of July 2024, I started working for the organisation called Ministry Training Strategy as a donor relationship manager. It's a Christian organisation who multiply gospel workers through ministry apprenticeships. So we are very blessed at Grace Church to have Pastor Ernest as a trainer who has already trained an apprentice, Nathan Chang. In fact, our current student minister at International Service and his wife, Emma, are also past apprentices.
This allows me, with the support of Grace Chinese Christian Church, to work 1 day a week at Grace International. So that 1 day a week is intentional work of the gospel starting from this year. 喺2024年7月底，我開始喺事工培訓策劃 MTS 機構去任職，負責去做捐款人關係經理。喺呢一個基督教機構裏面，係以學徒形式嘅培訓方法，倍增更多傳福音使者。好感恩喺過去我哋當中有長牧師係做 Nathan Chan 嘅培訓導師。實際上，國際堂現在嘅學生傳道同埋佢太太，亦都係過去嘅學徒。因此，讓我哋能夠喺今年1月起喺教會嘅支持下，每一個星期都可以去服侍國際堂嘅事工。呢一個係使我能夠喺我哋呢間教會嘅支持下，每個星期喺國際堂可以工作1日。成為從今年1月開始，每星期有1日係指定專注喺福音事工上嘅工作。So my key focuses and ministries are communications, which I'll talk about later, cross-generational ministry, so connecting all age groups, building and supporting godly mutual relationships, community engagement, mobilization. I'm intentionally meeting with individuals to support them in using their gifts for the Lord, and also some admin. 我嘅侍奉重點分別係有溝通方面啦，稍後會多講一啲嘅；跨年代方面啦，係去聯繫唔同嘅年齡層，去建立同埋支持一個敬虔嘅互相關係；進入社群方面啦，人力資源推動方面，主動支持同埋鼓勵個別去運用自己嘅恩賜為主用。最後係一啲嘅行政方面嘅工作。So our vision at Grace International Church is gather, grow and go. So I'd like to share with you some praise points so far. 咁國際堂嘅異象咧，係 focus 喺聚集啦、成長啦，同埋出去希望係與大家做一啲嘅感恩分享嘅。So in terms of communication, what does that look like? It is key that our international congregation, which many of you have an association with, is participating, praying, and united in our vision of gather, grow, and go. One of the ways is an active social page and regular updates, including our first newsletter, which was released this month. We are including prayer points for all our fellow brothers and sisters in our various congregations as well. So please join our social pages, our Facebook and Instagram. This is designed for the church family and also for the community. And almost every week or so, we have actually had someone visit our congregation because they Google searched us. 至於溝通方面嘅事工，重點係在於國際堂嘅會眾專注喺我哋嘅異象上面嘅，係聚集啦、成長啦，同埋出去同心禱告同埋參與。其中之一嘅方法係透過社交媒體有規定性嘅更新我哋嘅消息，例如每個月我哋都會登出堂會嘅資訊、各堂嘅禱告事項。歡迎大家都能夠參加我哋嘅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呢啲都係俾我哋整個教會大家庭同埋社區去參與嘅。現在我哋差唔多每一個星期都有因為透過 Google Search 啦嚟到我哋當中去探訪我哋個堂。So Prime Time with Grace is a Sydney-wide ministry that actually started in November last year, targeting at those that are 40 plus. It's a ministry to mobilize people in the second half of their life to do life for the work of the gospel. At Grace Church,
We are looking to develop regular events and activities to support this age group and to make the most of the gifts for the work of the Lord. We hope to partner with other churches in this Sydney-wide ministry. 恩典黃金人生時段，呢一個係一個全雪梨範圍嘅事工，亦都希望可以與其他教會去合作。呢個事工已經喺去年11月展開，對象係40歲以上嘅人士，係去鼓勵動員呢一群嘅40歲以上嘅人，係利用佢哋嘅恩賜去從事福音嘅工作。In terms of community engagement, we want to outreach to the community. I'm inspired particularly by the young people in our international congregation. Amongst the many things they do, some of you may know they actually run a monthly community games night. The community can play table tennis here, board games and puzzles. We recently actually won a mini grant of $1,000 from council to enhance the equipment we have, including some new table tennis equipment. We want to make the community aware of Grace Chinese Christian Church. We are engaging with local partners, churches, community leaders, and organisations to see how we can support and reach out to the community. 喺社區外展方面呢，國際堂嘅年青人有好多樣化嘅社區推動活動，其中係每一個月有一次嘅晚上係有社區活動進行，當中係包括有打乒乓波啦、board games 啦、以及砌 puzzle 嘅。最近我哋亦都喺 council 度獲到1000蚊嘅小額撥款嚟增加我哋嘅設備，並包括一些新嘅乒乓波嘅設施啦。同時我哋正係與本社區嘅其他教會、社區領袖同埋組織成為合作夥伴，睇下教會係點樣可以支持同埋接觸社區，讓更多人去認識我哋教會。So thank you for your time. Continue to pray for more gospel workers, both at Grace Chinese Christian Church and around the world. Jesus said to his disciples, "The harvest is plentiful, but the workers are few. Ask the Lord of the harvest, therefore, to send out workers into his harvest field." And that comes from Matthew chapter 9, verses 37 to 38. 最後多謝讓我同大家分享我現在嘅事工。請繼續，無論係嚟自我哋自己教會嘅，或者係世界各地嘅，都願意有更多嘅人為福音嘅工作去擺上去禱告。耶穌對門徒話：要收的莊稼多，作工的人少，所以你們當求莊稼的主打發工人出去，收他的莊稼。馬太福音9章37到39節。多謝大家。咁另外咧，我想有少少嘅補充咧，就係今日咧，我哋係有2個新朋友喺我哋當中喎。咁係 Stephen Wu 啦，同埋Vivian Lang， 係我哋都好歡迎你。咁希望你哋可以聚會之後留低，讓我哋可以更加認識你啦。跟住落嚟係有一段嘅代禱時間。咁代禱之後，我哋會同眾主禱文，跟住我哋係請李牧師為我哋祝福。請一同起立，低頭同心禱告。親愛嘅恩主，感謝你藉住今日嘅講道，再次提醒我哋聖經嘅教導、合一與謙卑嘅功課。求主幫助我哋明白你嘅心意。賜真理嘅靈喺我哋裏面，保守我哋個心專心去仰望主，跟從主帶領。我哋亦都為到2025年5月18號嘅執事選舉去禱告，求神興起合適嘅人選去擔任粵語早堂嘅執事嘅崗位。
求神保守新一屆嘅執事，賜俾佢哋有智慧、有能力帶領教會，為教會作適合嘅抉擇，同埋作忠心良善嘅管家。為到粵語祖堂弟兄姊妹喺基督裏面有同心禱告，求主賜福，繼續保守帶領，堅固弟兄姊妹嘅信心、愛心，並互相扶持，喺傳福音嘅事工上裝備自己，積極參與傳福音嘅工作，齊走天路，往傳福音，為教會教牧團隊禱告。我哋即係求神俾智慧同埋愛心，讓牧者都能夠真係牧養弟兄姊妹。為到執事會嘅禱告，求神讓各堂嘅執事能夠互相配合，讓各堂事工能夠按着神嘅心意繼續發展。求主興起更多願意喺粵語祖堂主日學裏面作教導服侍嘅工作嘅弟兄姊妹禱告，好讓喺當中一同學習，互相鼓勵建立。亦都為到我哋祖堂粵語祖堂聘請全職牧者嘅事去禱告，求神賜俾我哋有合適嘅牧者去牧養教會。亦都紀念到祖堂有唔同嘅小組，有姊妹團契，都求主祝福我哋每一次嘅聚會都能夠有學習，亦都當中有彼此相愛，互相建立屬靈生命。為到弟兄姊妹仍然未有信主嘅家人同埋朋友去禱告，求聖靈感動人心，幫助弟兄姊妹能夠藉着生命影響生命，分享福音信息，讓更多身邊未信嘅親友可以認識並接受神所賜嘅救恩。我哋亦都為到當中嘅肢體有軟弱嘅、心靈憂傷嘅，都去禱告，願主保守賜予平安。喺接受治療過程當中，都能夠蒙主嘅憐憫，親嘗主恩，得到合適嘅治療同埋安慰。我哋教會有唔同嘅宣教士係差派咗出去，亦都求主你幫助呢班嘅宣教士，供應俾佢哋嘅需要，為佢哋開福音嘅門，並堅固佢哋嘅信心，為主作美好嘅見證。最後為到世界唔同嘅地方仍然係有戰爭嘅、有衝突嘅去禱告，求主賜下平安，亦都為到全球氣候極端變化而帶嚟好多嘅唔同嘅天災去禱告，求神憐憫，求主垂聽我哋以上同心嘅禱告。禱告係奉靠主耶穌基督聖名祈求，阿門。我們在天上的父，願人都尊你的名為聖，願你的國降臨，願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們日用的飲食，今日賜給我們，免我們的債，如同我們免了人的債，不叫我們遇見試探，救我們脫離兇惡。因為國度、權柄、榮耀，全是你的，直到永遠。阿門。請誠心領受從天父上帝而嚟嘅賜福，願賜平安嘅神親自使你哋全然成聖，又願你嘅靈與魂與身子都得蒙保守，直到耶穌基督再來之時，完全無可指責。Amen。請坐，默禱之後可以散會。